佢話係嗰陣時嗰啲返學嗰啲朋友同學，跟住嗰啲講是講非啊，或者嗰啲輿論壓力啦，跟住總之朋輩關係嗰啲啦，跟住之後就亂咗咯，跟住照顧唔到自己啊。佢都係思覺失調嘅，咁我呢，我就冇話標籤做一個病啦，只係話我係急性腦功能障礙，即係突然間有思覺失調嘅症狀啦。咁呢，但係就冇話標籤我係真係有呢個病咯。跟住就突然間亂咗，所以跳咗掣咯。同埋可能係嗰陣時呢，我去仁濟醫院，咁我嗰陣時 feel 到有啲唔妥，跟住我就去揾精神科中心嗰啲社工去幫我啦。跟住佢原本話係排大輪子，慢慢排會快啲嘅，排到去覆診嗰啲。跟住點知一去到大輪子，佢因為我之前試過話有自殺行為，衝出馬路諗住俾車撞，跟住咧，但係我知道我冇事嘅，因為我知道啲車唔會撞我嘅，見到有人，但係我做咗呢個行為咯。跟住之後，咁佢哋就覺得我係有自殺傾向啦。跟住之後就嗰陣時我情緒又有啲低落嘅，有啲成日喊嗰啲嘅。跟住之後就覺得我有抑鬱症，跟住後尾就即刻叫咗我去仁濟上急症，跟住即刻話要住院，跟住話跟住住到院我勁驚咯，第一次住院。跟住之後咧，啲醫生嗰啲就話叫我去葵涌醫院教藥，咁我唔想去啦，即係個環境好似好陰森恐怖咁樣。跟住我姑媽話以前佢有朋友同事去嗰度，跟住之後後尾跳樓自殺咗。跟住後尾咁我覺得我自己冇事，跟住就簽紙出院啦，就自願走。跟住之後咧，咁急症室仁濟冇精神科噶嘛，跟住佢以為我抑鬱症，跟住開咗個最低限度血清素俾我食，跟住食完之後，哇黐咗線咯我，真係勁驚咯，跟住瞓唔到覺，跟住成個星期瞓唔到覺，食唔到嘢，沖唔到涼，跟住之後仲要係抽搐，跟住之後僵屍跳下咁樣咯，即係瞓喺度，跟住突然間扎起嗰種，哇跟住黐線咯，我勁驚，跟住之後我驚到覺得自己就係死咁樣，跟住後尾到除夕啊。跟住我就覺得我自己翻唔到嚟現實，跟住我就要喺12點前覺得自己要掹翻嚟現實啦。跟住我就喺地鐵度，我就叫啲人望住我就澄清啦，就話見住我幾努力咁樣將自己掹嚟現實，因為我覺得就嚟到嗰個 timing 我都未掹到自己翻嚟。跟住我就叫啲人望住我，睇住我點樣為啲白卡啊、精神病患嗰啲人好努力咁樣去對抗自己個病，但係啲人就覺得去歧視佢哋係有病啊咁樣。跟住後尾我有啲崩潰，跟住覺得自己翻唔到嚟就係夠鐘。跟住有個太太啦，佢話佢之前有產前抑鬱定產後抑鬱，跟住佢就攬住我，佢就支持我咯。跟住之後我覺得哇好 warm 咯，即係我好多謝佢嘅。跟住後尾即係有啲亂亂地。跟住我就同我阿爸講咗一大輪啦，唔知乜鬼嘢，總之講咗成堆好荒謬、好唔知咩嘅嘢。跟住我阿爸嚇親，我唔知我咩事。跟住之後，我成日都冇翻屋企咯。跟住後尾到唔知1月2號、1月1號，跟住翻工放工咧，我就嗰陣時喺旺角油麻地翻工嘅。跟住之後我就無端端走咗去屯門啦，跟住就唔知點解屯門識得走去天水圍喎，跟住去咗唔知天水圍一間屋苑，人哋門口咁樣逐個敲門話想揾我 ex 啦，跟住之後就坐咗喺度人哋屋企門口，跟住之後就我好驚啦，跟住有啲幻覺出嚟，跟住我就係咁講粗口鬧爆嗰啲幻覺啦，唔想佢哋煩我，跟住我又覺得好亂好攰。跟住之後尾咁人哋咧就call 白車報警，跟住嗰啲警察嚟到就問我叫咩名啦，叫我攞身份證，跟住我唔俾啦，我就話佢哋死黑警，跟住問我叫咩名，我話我叫文浩小姐咁樣，跟住之後佢哋想覺得我有問題，
跟住之後想抬我去醫院啦，抬我上嗰個牀咧，跟住我就掟佢哋咯，我就話你哋做咩掂我咁樣，因為我就覺得好似俾人侵犯咁樣啲男人，跟住我就掟佢哋，跟住佢哋嗰陣時我好瘦嘅，佢就話你都咁瘦但係咁有力㗎咁樣，哇！跟住之後抬咗去屯門醫院定天水圍醫院啦，跟住住咗1-2日，跟住又焗我打鎮靜劑，跟住嗰陣時我覺得啲醫護人員、專業人士全部都係假啊、衣冠禽獸嗰啲啦，跟住我覺得係好似俾人搞緊啦，跟住之後我係咁捉住個床，唔俾人掂我，跟住佢哋就焗我打鎮靜劑，跟住我覺得去廁所啊嗰啲都冇得去啦，跟住俾人夾住啦嗰啲男保安，跟住嗰陣時我亂晒，我係直情跳晒掣，唔知自己做乜斷晒片咯，跟住我唔知點解佢哋會有我阿爸嗰啲資料，跟住叫我阿爸過嚟睇我啦，跟住嗰陣時公司嗰啲老細都過咗嚟話想探我，跟住嗰陣時我作咗一個故事係騙子家族嘅故事，跟住話自己係孤兒嚟嘅，跟住之後咁我拒絕我阿爸探我，同埋拒絕我公司啲人探我，因為我阿爸好傷心，跟住後尾咧我出院問翻我阿爸咩事，跟住我阿爸唔想講，跟住咧我阿爸話我失控，跟住佢話又送翻我去醫院接我，跟住我覺得做咩又講啲咁嘢？啱啱先出嚟，你又同我講啲咁嘅嘢，跟住我就覺得冷靜唔到，叫佢收聲啦。跟住後尾我問佢嗰陣時發生咩事，佢話佢有拍片嘅。我有一時間係正常翻，我問佢係咪我細個嗰個爸爸，佢話係。跟住後尾又亂咗，跟住佢運過我去嗰啲防自殺嗰啲房啊。布滿海綿嗰啲房，跟住佢可能發覺我冇呢個傾向，所以放咗我出嚟啦。跟住之後尾拍過段片，跟住嗰啲醫護人員話唔俾拍片，跟住 delete 咗咯。跟住就係咁樣住咗2日，因為搞我唔掂，我都喺度呱呱嘈，跟住就送咗我去青山，跟住去到青山咧就綁手綁腳嘅，食嘢有人餵嘅，跟住之後去廁所要入尿片嗰啲啊，跟住之後我去到青山我就覺得哇安全咯，因為全部都係女仔啊，或者啲醫護啊、護士嗰啲都好好。跟住但係咧，嗰啲總之一入嚟咧，全部男人全部俾我鬧爆。跟住我第一次見我主診醫生，男嘅後生嘅，都係姓黃噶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就同佢講粗口咯，我就話呢個屋企人好差啊，或者好撲街嗰啲啦。跟住係咁講好粗口啦。跟住之後我係咁同佢講對唔住咯，我亂咗。跟住後尾食咗藥2日。就冇事咯，就正常翻咯。因為嗰陣時我係咁想翻屋企，跟住係咁撳鐘仔啦，跟住叫啲護士幫我 check，醫生應該有幫我簽出院嘅。因為我嗰陣時話我冇白卡㗎，我正常嘅，我想快啲翻屋企咁樣。跟住我係咁喺度嘈啦，跟住啲人覺得我都黐黐地線，跟住後尾正常翻，啲人都覺得都正常喎呢個人咁樣。跟住咪住咗成個幾月，差唔多過年前年29出嚟咯。哇！嗰陣時一出嚟住咗成個幾月，完全唔適應咯，行路行得好慢，跟住陽光又覺得好曬，好刺眼，跟住接受唔到咁多人，跟住後尾喺醫院識到佢哋咁多個，即係話晒一齊喺個瘋人院入邊都一齊住咗咁耐，大家都知啊，熟晒咁樣，大家一齊傾偈啊，都熟嘅咁樣咯，大家互相照顧咯。跟住嗰陣時咧，有啲人好唔中意嘅，咁佢係咁放謠言啦，係咁傳我，跟住我覺得好委屈，我就喺度喊啦。跟住佢哋就覺得我做咩事啊嗰啲，我就覺得好委屈咯。同埋我就同自己講，我見到好多癲嘅人，真係控制唔到，真係發晒癲咧，係完全唔知自己做緊乜嗰啲咧，係咁出入醫院。跟住我覺得好恐怖咯，即係我就同嗰啲姑娘講話，佢哋都話我係最正常嗰個，但係我係可能因為食錯藥所以亂咗。跟住我就覺得我出咗院，我以後都唔可以再入翻嚟，我就同自己咁講。